Stranger Things 呢個怪奇物語背後就係 based on 呢個蒙托克計劃去發展出嚟嘅。我哋嘗試去做一啲對比啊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發生嘅地點，呢一個舞台蒙托克故事啊，係喺紐約海邊嘅一個叫 Camp Hero 雷達基地同一個假嘅小鎮，而 Stranger Things 怪奇物語就將呢一個事件搬咗去印第安納州內陸嘅一個叫 Hawkins 一個地方，而亦都有啲訪問講過咧，Duffer 兄弟佢哋本來真係想去呢個 Montrose 嗰度拍攝呢一個Stranger Things 嘅，但係因為成本問題咧，所以佢哋最後咧搬咗去 Hawkins 嗰度拍攝。雖然啊地理位置變咗，但係呢個小鎮隔離有個秘密政府實驗室呢一個設定咧，就完美咁樣 copy and paste 咗呢一個假小鎮、雷達塔、地下實驗室呢一個環境地方嘅設定啦。好啦，而第二個 reference 咧就係一啲實驗嘅內容啦。呢個 Camp Heroes 嘅地下實驗場被傳係呢個